呢個星期嚟跟隨我哋學習約伯記。約伯遇到好多嘅困難、痛苦嘅三個朋友陪伴咗，後嚟佢哋都覺得約伯一定係做錯噶啦，所以受到咁大嘅痛苦，佢哋嘅互相爭論。後嚟有一個年輕嘅朋友，佢哋首先細心聆聽，跟住可以講翻俾約伯聽，你約伯想表達佢哋乜嘢，令到約伯咧係感覺到被明白、被理解嘅。雖然以利戶呢位年輕朋友唔可以替約伯解決所有佢嘅疑問，但係佢幫助約伯啟發咗，令到佢接受個人嘅啟示。後嘅神直接同約伯講，佢令到約伯去更加對神又更加有信心。呢個，所以咧，作為一名好朋友，我唔係一定要急住去幫人解決問題，首先係要小心聆聽，你跟住去理解佢，跟住去額外嘅，令到嗰個朋友被理解、被明白、被愛，跟住後幫佢啟發嘅，令到佢自己可以求問神，得到一個答覆。喺我哋學完之後，一齊玩遊戲，遊戲叫做愛心先行。台上邊有6張卡，咁每個人咧就攞咗1張卡。記住唔好講俾人聽。咁譬如啦，我抽咗一張患病、我生病嘅卡，咁我咧就會佢嘅梳化度扮病啦。佢其他家庭成員咧就會問 yes 同 no 嘅問題，咁我只可以講啲頭 yes 或者 no 嘅頭。咁其他人咧就話你係咪唔見佢哋唔開心啊？我話 no。跟住最後邊咧有人問你係咪病咗啊？yes， 我估中噶啦，就未必代表遊戲咁結束完咯。最後面咧家庭成員咧去表達理解同埋愛心。佢家庭成員可以話你病咗一定係好辛苦啦，係唔係啊？咁我哋杯水俾你飲，好唔好啊？咁令到我咧即係病嘅人咧係感到被愛嘅。記住，當屋企人或者朋友遇到困難唔開心嘅時候，佢哋好多時唔係想有人幫手解決問題，而係想有人明白嘅、理解嘅，同埋感受到有人愛嘅。所以記住，我哋問問題，揾出嚟嘅問題，佢嘅事情發生咗，我哋聆聽，我哋理解，跟住我哋安慰，愛心先行，跟隨基督。